其實好多人都唔知㗎，喺黃豆入邊加翻個薯仔咧，原來整出嚟係咁好食嘅，食起身咧又唔會發酸，又唔會出水，啲口感咧又嫩又滑。最緊要係自己整出嚟嘅乾淨得嚟咧又好食，做法咧非常之咁簡單，睇一次咧基本上都學識㗎啦。我哋先準備呢種普通嘅紙杯，裝翻2杯呢個乾黃豆，呢度大概咧就4兩左右，直接倒啲凍水入去，浸翻佢8個鐘以上，等啲黃豆咧發到2倍咁大咧，就講明浸好咗啦。當佢洗乾淨之後咧，烘翻乾水分。倒入破壁機入邊，再喺破壁機入邊咧加翻一個薯仔。咁我哋點解要放薯仔咧？係因為薯仔入邊咧係有好多澱粉嘅，可以鎖住豆腐花入邊嘅水分，咁佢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容易出水啦。呢個豆腐花整得成唔成功咧？下面呢一步就好關鍵啦。我哋1杯嘅乾黃豆咧就要加7杯嘅清水，亦即係黃豆同埋水嘅比例咧係1比7。咁啱先呢個比例咧，我係測試過好多次先總結出嚟嘅。大家怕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成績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如果屋企嘅破壁機一次裝唔到咁多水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先倒5杯水入去先，然後我哋撳果蔬鍵打佢3分鐘左右。豆漿打好之後咧，將佢倒入呢個隔渣袋入邊。再用剩低嘅2杯水咧，將個破壁機同埋個蓋咧一齊沖佢，咁樣咧就冇咁浪費啦。用呢個過濾過嘅豆漿整出嚟嘅豆腐花咧，會更加之滑溜嘅。然後我哋將豆漿倒入一個冇油冇水嘅鑊入邊，先開大火，一邊煮一邊去攪佢，咁樣豆漿咧就冇咁容易黐底啦。呢個豆漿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唔使再去攪佢啦，將個火調到最細，再煮佢5分鐘咧，咁就得噶啦。時間到啦，我哋要馬上關火，等呢個豆漿咧喺鑊入邊冷靜翻3分鐘，等佢嘅溫度咧降到80度左右，咁樣整出嚟豆腐花咧就冇咁容易發酸噶啦。好似出邊好多賣嘅豆腐花啊、嫩豆腐咧，都係用佢嚟整嘅，而且咧而家價格非常之實惠啊，9.9蚊就有10包啦。想自己喺屋企整下豆腐花嘅都可以去試一試。再加翻1羹仔凍水，將呢個豆腐黃咧搞到完全溶晒。大家睇睇，將呢個豆漿嘅溫度降到80度左右嘅時候咧，佢表面會形成一層好似呢啲咁靚嘅豆皮嘅。我哋記得將佢挑翻出嚟啦。然後豆漿咧，我哋稍微攞高少少，一下子咁全部倒入呢個溶好豆腐黃嘅盤入邊。呢度我哋記得啦，倒完之後咧，千祈唔好再攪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凝固唔到嘅。我哋只需要快快脆脆咁撇咗表面嗰啲浮霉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再烘翻個蓋，大概焗個20分鐘左右。時間到啦，大家睇下，哇，係又掂咗啦，一啲難度都冇嘅。因為加咗薯仔咧，整出嚟嘅豆腐花特別細膩，更加之滑溜嘅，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容易出水啦。最後再加翻少少蜂蜜，咁就食得咯。食起身咧，豆香味十足，入口即化，仲好食過出邊買嘅3-2蚊成本，成家人都夠食啦。學識咗咧，記得點翻讚，加翻關注喎。